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嚟到第二集嘅港版正美限量版模型咧，我今次就講呢一架嘅。咁如果你單睇外票咧，望落去咧，真係好先進嘅一架車輛。佢係上年2024年先生產嘅，總共得100台。價錢咧，我見到咧$2300最初啫喎，咁但係仲有好多拍賣啦，之後咧就可能炒到好貴啊！咁呢個車輛咧，雖然望落去係咁先進咧，其實咧你諗都諗唔到佢係2001年嘅設計嚟。2001年咧已經呢兩父子咧已經有一個念頭咧係諗出呢架車出嚟，亦都整好咗準備去參賽。咁一陣間會交代所有資料啊！而家即刻去片。嗱，網上面如果你揾 MX4 跟住揾 G-Force 應該咧揾到咁相關多啲嘅資料。咁呢個車咧好特別嘅一個故事咧，就係佢係未曾真係參賽過。原因咧就因為咧呢兩父子咧打算咧喺2001年咧再重新一次挑戰過1-10 Buggy 嘅世界冠軍。咁但係好可惜咧，嗰年咧咁啱，相信咧就係佢飛去美國嘅途中咧，就遇上911嘅事件嘅日子嚟嘅。咁結果咧就要飛咗去加拿大。咁並且咧呢個比賽就延遲啦嚇。咁總共延遲咗2年之後咧，2004年咧咁啱咧，佢呢兩父子嘅爸爸咧就離開 Yokomo， 咁所以咧就一路以嚟佢依個設計咧，即係 MX4 嘅設計咧，都冇辦法可以拎去世界賽。咁而家咧竟然喺我手頭上面咧有100台嘅其中一台。咁聽講咧個 yen 價咧當時咧就冇上一價咁貴啦嚇，但係都有26萬日元。咁我一陣間見到咧，應該係呢一架車輛嚟嘅。依架咧，我其實係有留意過，喺網上面見過。咁好特別嘅顏色，應該咧就係合金類令到有金色嘅顏色。咁跟住咧嗰啲碳板咧，好多咧都係鈦顏色嘅碳板。咁之前嘅 Dogfighter 當然好成功啦嚇，咁而家咧我就打算打開呢個盒啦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呢隻風翼咧係分開咗獨立包裝嘅。咁我呢位朋友咧，呢個 A 君咧係從來都我相信未擠過隻風翼喺架車度，因為你擠上去嘅話，有機會咧又整花嗰啲油㗎啦嚇。應該就係完美嘅而家。咁當然要睇下佢個簽名啦嚇，睇下佢哋兩個父子嘅簽名啦。而家呢度睇到咧嗱。當然呢個貼紙就係佢爸爸啦嚇，Masaki 啦嚇。咁 Masaki 嘅簽名喺呢度，佢爸爸嘅簽名喺呢度。咁其實今次好清楚見到轉發啦嚇。咁入咗 G-Force 嘅佢個仔咧，就會有個大圈嘅。咁見到呢個 Masami 喺呢度。咁就依兩個係父子簽名啦。通常咧港版正美咧就會有呢個貼紙佢個人像嘅貼紙，卡通化。
嗱，個外殼咧係冇任何嘅窿嘅，咁可能因為咧佢啱啱同個底係接駁得好。如果你見到細心啲見到咧，佢呢度有一啲雙面貼嘅，咁呢個係另一種辦法整好呢個車殼。咁以前呢啲車殼咧都係有個底兜嘅，都係用 Lexan 片做嘅底兜咯。咁呢個底兜好特別嘅喎，佢一路去到後面都有保護。嗱，呢個大家見到啦，後面有個圓拱形咧，去保護咗嗰個後面嘅 bulkhead。咁我記得嗰陣時買 Dogfighter 嘅後期嗰啲咧 Works 又好啊，又或者93又好咧，都唔會去到反上嚟駁翻個殼嘅。咁呢種設計咧更加特別啊！我唔知道而家有冇啲 buggy 係咁樣，照計就唔會㗎。即係譬如 X-ray 嗰啲 buggy 咧，下面就唔會有呢個咁嘅 Lexan 片底兜。好，我都好心急去打開呢個車殼睇睇裡面。好小心啊，因為咧唔想整甩啲油。又係黑色背面嘅。如果你係砌過最近嘅1:10 buggy 咧，無論係 X-ray 又好啊，又或者係舒麥加又好啊，你同呢一架比較咧，真係好接近嘅。即係如果講競爭能力咧，係相當接近。只不過係呢架係用皮帶啊，咁咧好多而家現今嗰啲咧就用直軸嘅。咁但係其他嘢，你話佢有冇競爭能力咧？絕對有。咁但係咧，佢應該咧就係2001年嘅設計嚟。而家20幾年之後咧，一樣我覺得可以拎出嚟比賽。好，等我睇下呢一包嘢係咩嚟先啊！應該打橫攞到出嚟。呢個咧就係我嚟調校頭尾 toe in out 同埋 roll center 嘅一啲係膠粒。有摩打齒，仲有一個咧俾個大餅齒嘅。咁呢個應該咧就係冇咗 slipper clutch 㗎啦。有 slipper clutch 嚟，佢已經裝咗喺依度。即係如果笪地咧係嗰個找出嚟好高咧，可能用呢一個。呢個 adapter 就冇限滑嘅效果㗎啦。摩打齒都有埋，呢個幾多摩打齒咧？23齒，48 pitch。咁咧 buggy 通常用48 pitch 嘅。咁呢邊咧就見到咧，佢應該係俾短電㗎啦。咁個摩打就會真係呢度啦 ，servo 真係呢度啦。跟住電變咧，一喺呢度。就唔會擠喺後面喎，呢度似佢係擠風扇，所以電變同埋接收喺呢個前面就最有可能。咁如果你講車身嘅用料咧二樓板啦，加埋個 servo 嘅依塊碳板啦，再加埋前後嘅油壓板啦，係用一種鈦嘅顏色嘅處理嘅，咁斜紋嘅。咁唔係你呢啲紋嘅方向咧都係唔同嘅。下面嗰塊底板咧就係打直打橫嘅黑色半令處理。佢又唔係完全光令，又唔係完全啞色，係一半令。咁頭尾嗰兩塊油壓板咧就有少少金色嘅，就唔係二樓版嗰種銀色嘅鈦顏色啊，帶金色嘅鈦顏色，相當厚。OK， 尾嗰塊油壓板，尾塊油壓板反而係鈦顏色嘅處理。
titanium 嘅顏色嘅處理，咁就有啲唔同啦。嗱，至於個驅動部分咧，就同現在嘅所有4驅 Touring Car 都好接近，唯獨是咧佢仲係咧將個齒咧，即係個大餅減速齒咧就擠喺正中間，咁兩邊就有皮帶。如果呢個情況咧，咁樣去換大餅齒咧有啲困難，現在咧就唔會咁做啦。咁但係咧，佢就可以做到咧呢個 spur gear 呢個大餅嘅減速齒啦，喺正架車嘅正中間。咁啊，呢個係一個4mm 嘅lock nut。如果咧，我而家佢哋擰到好實嘅，應該咧就實到咧，我冇辦法可以嘗試到嗰個限滑嘅效果。咁如果擰鬆佢嘅話咧，應該就有限滑。你見到咧呢度咧係有一啲限滑嘅墊片嘅。咁以前咧，到現在咧都係咁樣啊，兩邊限滑墊片咧撳住一個齒咧，咁個齒咧可以微微咁滑動。如果太突然間嘅衝力啦，個摩打好大力咧，咁係可以有少少限滑能力。咁又或者架車落地嗰下咧，就唔會咁容易傷害架車嘅，有啲限滑能力係有好多作用啦。笪地唔夠抓着力，亦都係多啲行得多啲限滑嘅。咁呢啲皮帶相信大家都好熟啦。如果你玩開現今嘅遙控車，一樣係3M 嘅，即係每一格咧係3mm 長度。咁有段時間咧，港版正美咧嘅車咧就用 M2 嘅，即係幼身嘅嚇。咁而家佢都知道應該 M3咧就係大路嚟嘅。咁我希望呢個角度咧，大家見到咧，佢係一個瓦叉嚟嘅車尾，咁所以咧係好順滑。咁以前咧爛路車咧有機會用豬叉嘅，咁去到邊一年變成瓦叉咧，我就唔好肯定㗎啦嚇。咁車頭都係有個瓦叉，頭尾瓦叉。咁咧你見到個車頭車尾咧都係用呢一種咁嘅U joint 嘅。佢呢種設計嘅 U joint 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傳統嘅設計嚟嘅。但係而家現今咧就比較少啲咁樣做。咁佢亦都有金色處理，應該係即係我睇到佢嗰個説明咧，就係一啲鋁合金嚟嘅，跟住咧就用金色處理喺面頭。咁咧車尾嘅 U joint 咧，同樣都係呢一種咁嘅形狀，同埋咁嘅顏色。而最特別嘅咧，我見到嗰個啤領咧係黃色嘅，係有啲似舒密加嗰啲啤領啦嚇。呢啲啤領通常貴少少啊。嗱，至於全車嘅金屬用料咧，我見到咧就係應該就係7075鋁嚟嘅。咁但係邊一種鋁我就唔係好肯定啦。咁面頭嗰浸咧就係一浸電鍍嘅金色，咁呢種金色咧就唔係光亮嘅，係少少啞色，即係真正好似黃金咁嘅顏色，咁咪襯到嗰啲螺絲嘅顏色嘅。OK， 咁呢架車呢方面咧就唔係好多架車有呢一種金色啦嚇。咁你見到咧佢喺個車頭同車尾嘅bulkhead嗰度咧，都係有一個可以調校皮帶鬆緊嘅一個啤領托，同現今嘅車輛係一模一樣嘅。咁車尾都係一樣啦嚇。咁個摩打座嘅設計咧，你見到咧，佢係一個對稱嘅設計嚟，連呢一邊咧都有摩打嘅上實嘅窿位，咁所以咧。如果佢塊底板嚟配合嘅話咧，其實佢摩打可以擠任何一邊都可以嘅嚇。咁你要睇下個轉向啦嚇，同埋呢個C 座咯嚇。咁呢個 C 座就似乎咧同以前佢哋嘅一貫做法咧，將嗰條下搖臂伸到去嗰邊嗰個設計咧有啲分別。嗱，有啲車咧，即係當時有啲車咧，即係例如呢些 ZX 啦，即係再早期嗰啲嚇，就會伸前啲個下搖臂，跟住咧兩邊係駁埋，
咁但係而家呢個支撐點咧就似乎係近翻啲嘅車啦嚇。咁於是乎個下搖臂咧就冇咁長嘅。但係個車尾嘅下搖臂咧就真係伸到好入個轆鈴裡面，因為咧呢個車尾咧個轆咧係唔使轉彎，咁所以咧佢而家嗰條下搖臂咧真係好長。至於個懸掛系統咧，嗰個油壓咧似乎咧就冇落任何嘅油嘅，而家應該咧係吉嘅，裡面係冇嘢。車尾嘅油壓應該都係冇嘢。但係如果你睇下直徑咧嚇，同我手指比較，你就知道咧呢個油壓咧係現今嘅 Big Bore， 即係最大口徑嘅油壓嘅一種嚟。咁佢個顏色咧就係黑鐵色嘅。咁希望喺呢個角度咧呈現到俾大家睇。至於呢個三分角式嘅轉向咧，同而家現今嘅所有北紀咧都係好相近。咁但係你見到咧嗰兩個水撥咧，中間咧有一條碳板做補強。咁而呢嚿嘢咧係膠嘅嚇，前面呢嚿嘢係膠。咁我感覺下啲虛位咧，好少虛位。裡面都應該有上下都有 bearing。咁咧嚟到呢度，我先記得咧要揾一揾個 serial number， 應該呢個係 serial number。100架車裡面嘅第80架，原來喺呢度。嗱，去到呢啲反亞太尺嗰度咧，我就有個疑問啦。我見到佢有金色處理嘅，咁究竟佢係鈦金屬定係7075鋁再加一啲金色嘅面頭嘅電鍍咧？我就唔肯定，因為我揾資料都揾唔到。咁如果有朋友係清楚嘅話咧，就隨便指正啊，或者提供一啲資料啦。但係我記得咧，86年咧，港版正美就贏咗全日本冠軍啦。跟住嗰一年咧就揸架 Cat， 跟住咧就開始揸 Dogfighter， 即係 Yokomo 啊。我有條片咧係錄影帶嚟嘅，咁啊睇住佢咧就幫呢個車頭轆由車尾轆變成車頭轆嘅，因為咧啲四驅車咧個車頭轆咧都係窄少少啦，車尾轆係闊少少啦，咁佢又想保持車尾轆嗰種胎紋，咁於是乎咧佢就剪開一條車尾轆，剪窄佢駁翻埋，即係中間駁翻埋。咁呢度咧你見到咧佢有兩個 mark 嘅，我懷疑咧都係即係想話俾自己知啊，喺邊度剪開，喺邊度駁翻埋。咁佢有少少歪位，唔知點解咁啦嚇。咁但係咧個駁得天衣無縫。呢個係完全來自個資料啊，話俾佢知，話俾我哋知啦嚇，係港版正美本人幫呢100架車咧人手駁埋依個車胎。咁照計咧就係嗰個裡面嗰個海綿咧，即係嗰個insert 咧都係要窄身啲嘅。咁唔知係剪啦，定係揾一個窄身嘅啦。但係我記得嗰條片咧，即係嗰個錄影帶條片咧，直情會睇到佢咧剪完啲角落頭嘅，即係唔係長方形嘅，係弧形咁剪到佢咧貼近個胎形嘅。咁而家我摸落去咧係非常舒服。咁我都希望你有呢個經驗啊，即係攣下港版正美用人手整嘅一條駁埋嘅車胎。嗱，如果你話91年佢哋兩父子已經諗到呢架咁嘅車咧嚇，要讚嘅一個位咧就係啲油壓嘅位置啦嚇，佢擠翻喺架車嘅中央嘅，因為好多而家嘅車啊，甚至乎係即係好多唔同牌子嘅車咧，都會油壓係擠喺前面同埋擠喺後面，油壓板嘅另一邊。咁個重心咧就冇咁中間啦。而家呢個咧將支油壓擠喺油壓板嘅裏面咧，就係令到架車嘅重心咧擠多一啲喺中間。咁
咁亦都係一啲保護嚟嘅，即係如果你即係假設跌落嚟嘅時候有撞到嘅話咧，都唔會撞到油壓先嘅。咁但係我見佢哋玩咧，就好少會有咩碰撞。嗱，13樓個位咧都提我咧，依架車跟嚟咧有份好特別嘅一個文件，呢個係一個 G-Force 嘅信封，咁睇下裡面有啲乜嘢啦。裡面有個透明嘅文件夾，裡面呢個係佢兩父子嘅相片，有佢哋兩個簽名。咁咧呢個咧就講明呢個英文部分，我相信係日文係一樣意思啩。咁咧呢度英文寫咧，跟佢讀啦嚇。The ultimate tech reunites to fulfill their unfinished ambitions。咁咧約莫嘅意思咧就係話應該係最終嘅標籤咧組成一起咧去完成未完成嘅志向或者心願。咁我相信個日文都係呢個意思。咁如果有啲翻譯上嘅有啲差異，大家自己咧去考究下。嗱，呢個文件夾背面咧就係嗰啲部品嘅名稱，咁亦都有一啲號碼嘅原來。咁由於佢唔係一個說明書啦，成架車砌起咧，應該就係一個成架車嘅解剖圖。咁咧大家可以欣賞下。呢個100份嘅解剖圖嘅其中一份。嗱，我最中意睇一個油壓嘅設計啊！佢都好特別嘅，佢裡面有兩個 X 型嘅 O-ring， 我相信深色呢個 X 型嘅 O-ring 嚟，淺色嗰兩個咧係一啲白色嘅膠啦嚇。咁跟住下面仲有個大啲嘅 O-ring。咁希望大家睇到啦嚇，咁先冚埋呢支油壓。上面似乎咧就冇乜太大特別嘅，係有冇肺嘅咧？呢個係冇肺嘅，即係冇一個軟嘅膠蓋嘅。佢主要都係一個硬嘅膠蓋啦，跟住咧有啲 O-ring 去嚟防止漏油啦。咁所以咧，成個油壓砌起咧嘅時間咧就要考慮究竟支芯咧係即係縮幾多先至冚埋呢個蓋。嗰個斜螺絲咧就係愛嚟控制裡面有幾多油啊。咁我記得呢個做法咧就係要拆粒螺絲，等啲油即係走翻出嚟少少，咁令到啲芯咧唔會拱住，唔會篤實晒。咁有啲砌法就係支芯一半，有啲砌法就係支芯入晒去，有啲砌法就係支芯出晒嚟。咁用呢粒螺絲讓啲油適當嘅油嘅份量走出嚟，就令到支芯喺邊個位置。咁行下又唔同咗啊！所以咧其實就常常都要保養。咁呢份咧會巢嘅嘢咧，我都係小心啲啦，擠翻落個信封度好似好啲啦。好啦，嗱，我再一次喺度咧，多謝13樓嘅阿偉同埋嗰位 A 君嘅朋友借出呢架車俾我。我係一路都要提心吊膽，睇下點樣可以好安全地將呢架車拍完之後交翻俾呢位仁兄。如果你喜歡嘅話，俾個 like 啊！我哋仲有下一集咧就會講第3架限量版嘅車輛。再見各位。